好嗱，咁咧歡迎即係各位弟兄姊妹啦，參加呢個第一次舉辦嘅讀經 On and On 讀書會啦。咁咧就今日咧就會係我哋第一次7月嘅聚會。咁咧我哋就會咧係去做一個猶太古史記嘅即係宣讀嘅。今日咧就會係讀咧卷 10嘅。咁咧我哋嚟緊喺8月同埋9月咧，都分別都仲會有一次嘅。咁咧就係卷 11同埋讀卷 12嘅。咁咧就盼望今次嚟咗讀書會之後啦，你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咁咧就可以繼續參與去讀卷 11同埋卷 12啦。咁咧，如果咧你覺得今次呢個讀書會你嘅分享、你嘅體驗係正嘅，你都可以邀請即係其他弟兄姊妹咧都可以參與。咁咧就去做呢一個嘅即係參與呢個讀書會嘅。咁咧即係我哋即係今日咧，我哋成個嘅流程會係點樣樣咧？咁咧我哋成個嘅流程咧就會係即係會分享咧即係呢一個嘅猶太古史記嘅卷十嘅內容啦。係牽涉到咧，就係即係被擄巴比倫嘅呢個時期嘅一個嘅歷史。咁咧，約瑟夫咧，佢係一個嘅猶太人嚟嘅，佢基本上佢係生活喺耶穌嗰個即係耶穌嘅嗰個時代嘅即係耶穌後啦咁樣樣。咁咧就喺嗰個時代咧。即係佢嘅經驗咧，就係咩咧？佢係面對住就係羅馬人係去對即係猶太一個地方咧進行一個嘅即係侵略。咁但係後來咧即係呢一位嘅猶太人約瑟夫咧，佢就轉咗軚嘅。咁咧就去轉咗去成為咗當其時嘅即係凱撒嘅即係 friend 啦。咁咧就以致咧佢就寫咗一本咁樣樣嘅猶太古史記。咁咧就記錄咗咧猶太人嘅一啲嘅歷史嘅。咁咧就所以咧我哋會去睇呢本書嘅一個原因咧。其中一樣嘢就係一個喺耶穌新約時代嘅一個猶太人約瑟夫，佢站喺佢自己嗰個嘅立場裏面，佢點樣樣去睇一個我哋叫做猶太人，特別喺舊約時代猶太人佢哋嗰個嘅一啲嘅歷史嘅一啲嘅片段咁樣樣。咁咧就今日咧，我哋嗰個流程會係點樣樣咧？概述嘅部分咧，就會係交俾阿啟宗，咁佢會同我哋大概去睇一睇卷 10嘅內容，大概係講啲咩嘢嘅。咁跟住咧，亦都揾咗阿佩玲啦，佢喺睇呢一個即係呢個卷 10裏面啦，佢會選取一啲嘅片段啦，佢自己嘅睇法，佢自己嘅即係就同大家去分享。咁咧就由於咧即係呢一個嘅閱讀咧，唔會話有一個絕對嘅正確，或者咧即係一啲係即係一啲叫做好必然係一個即係我哋叫做客觀嘅嘢嘅。咁所以咧，其實無論概述分享，以至咧去到第三部分嘅交流咧，都係你哋閱讀嘅一啲嘅成果嚟嘅，OK 啊，嗬。咁所以咧，喺到第三嘅時候咧，就係我哋大家彼此去交流你睇咗嘅嘢啦。嗱，無論多同埋少，都鼓勵大家可以分享你自己嗰個睇到啲咩嘢嘅。OK，就算係重複都好，都唔緊要嘅。而咧第四部分咧，就係即係當大家分享到差唔多啦，咁我就會從另一啲嘅角度去切入翻，就係話我哋平時睇開嘅聖經，同咧猶太古史記所去講嘅嗰個歷史咧，有啲咩嘢位係唔同咧？
有啲咩得意嘅地方咧，或者點樣幫我哋豐富翻去睇聖經咧咁樣樣，咁咧就會喺呢四部分啦。好，咁咧剩低而家即係以下落嚟咧就係概述嘅部分，我將時間咧就先交俾阿啟宗分享先啦。好，唔該晒振華。咁，hello，大家好，我係啟宗啦。咁，我其實就簡單，我都第一次做呢個啲讀書會，咁所以都多謝振華信任。咁其實而家主要都係分享翻呢個猶太古史記第十卷呢一個嘅內容啦，好似頭先振華咁樣講，咁其實呢一個第十卷主要咧都係由希西家去開始嘅，咁樣咧就咁入邊嘅內容都係講佢哋一啲嘅被擄嘅情況啦，同埋有好幾個王喺入邊啦，即係猶大南國嗰邊。咁唔該下一章。咁咧，頭先有提過，咁其實呢個第十卷書啦，咁就係由希西家族開始。咁其實咧，我都有去即係睇一路睇嘅時候啦，咁可能會去振華都有俾個問題，就係點解會由希西家去開始嘅咧？其實我自己去思考嘅時候啦，咁其實有機會咧，咁可能係因為希西家比佢早嘅王咧，咁其實就有好啦，有壞啦。我諗大家都即係有睇聖經或者去返主日都會聽到噶啦。咁佢有一不過咧好得意嘅咧就係如果你唔好計大衛啊或者所羅門咁樣嗰啲啦，咁之後一路落去到希西家咧，咁就算係好嘅王咧，其實佢哋所做嘅可能做一啲嘅敬拜啊，又或者係喺聖殿上邊啊帶領百姓啊過節啊嗰啲嘅誒情況咧，其實都係冇好似希西家咁樣咁好嘅。咁希西家咧，其實嗰陣時佢哋做呢個做咗啲乜嘢去咁特別咧？咁其實咧嗱希西家作王嘅時候咧，我諗大家都知道，咁其實以色列分開咗南北兩邊啦。咁其實北國嗰陣時已經滅亡咗噶啦。咁就係再早啲，咁係亞述將佢哋殲滅咗嘅。咁其實咧，希西家咧，做王之後啦，咁佢其實就好似我頭先有提過，咁佢係將成個敬拜啦，係佢點做咧？咁就係去潔淨聖殿啦，佢帶翻啲人去過逾越節啦，咁同埋佢恢復翻一個敬拜嘅秩序，咁誒。佢唔淨止係惠及自己南國嘅人啦，其實佢係邀請埋北國即係滅亡咗以色列嗰邊嘅支派咧，一齊去做呢一件事。咁當然啦，有啲北國嘅人都係唔理佢噶啦。咁係啦，咁就但係佢係一個係一個王咁樣去做呢一樣嘢。咁除咗上邊頭先講話由希西家族開始啦，咁其實成個第十卷咧就係一路都係講希西家之後，咁佢哋以色列民sorry 猶大人佢哋去經歷啲乜嘢咧？咁佢哋經歷嗰啲王又係點樣啦？咁一路去到點為之結尾咧？第十卷咁就係去到第一次嘅聖殿咧被毀啦，咁耶路撒冷淪陷啦，咁就係做做終結嘅呢一個位。咁係咯，咁所以呢一個就係第十卷嘅概略啦，應該可以話係。咁麻煩就話下班。咁咧我其實主要咧都係想睇下啦因為入邊咧好大嘅篇幅咧都係講咗啲王到底係即係佢哋嘅經歷啲乜嘢啦。咁其實咧入邊咧都係有講到佢哋被擄嘅次數嘅。其實因為咧去到後即係比較尾段啦，猶大嗰個時間。
猶大國呢個時間啦，去到比較尾段嘅時候咧，其實都經歷咗咧唔少被擄嘅。咁入邊咧當中就係有成4次咁多啦。咁如果你睇翻而家嗰個表咧，咁其實就係有第一次就係約阿敬王啦。咁佢就係俾尼布甲尼撒王咧，就係去攻打猶大。咁咧佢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咧，佢本身以為開門咧接佢即係接巴比倫王咧，其實就冇事。但係點知咧，人哋入到城嘅時候咧，直接將佢咧喺城度抌落街，其實係啦。咁跟住咧就擄走咗佢入邊有啲人。咁其實咧佢本身呢一個就係一個少少嘅好小規模嘅擄掠嚟啫。嗰度好似得千零人，我冇記錯幾千即係幾千人，好似 around 3000個人俾人擄走咗。咁至去到第二次被擄嘅時候咧，咁就係佢個仔啦，約阿根啦，咁樣咧就係尼布甲尼撒王咧，咁就係去圍佢哋，咁就擄走咗都唔少人嘅。咁佢哋跟住啦，之後巴比倫王咧就將佢個仔sorry，立咗佢阿叔啦，西底家咧做一個傀儡嘅皇帝。咁咧就去到西底家嘅時候啦，咁西底家又叛變啦，因為巴比倫王立咗佢做猶大王啦。但係佢就走去叛變，咁最後咧佢自己俾人圍城嘅時候咧就逃走啦，但係最後都係俾人捉翻，跟住喺佢面前咧殺咗佢個仔，畫埋對眼啊咁樣嗰啲。咁而呢一次咧西底家嘅淪陷啦，你可以話係咁，其實咧都係令到耶路撒冷係直頭係陷落啦，聖殿被燒啦，咁即係其實係所羅門建成嗰個聖殿咧係被焚毀嘅，喺呢一個位嗰度。咁去到最後一次被擄咧，咁呢個就比較得意嘅，因為其實嗰陣時南國已經係亡咗噶啦，咁就係巴比倫咧派兵咧去當地即係再去擄走一啲嘅人啦。咁可能你會問咁嗰度都亡咗國咯，咁擄啲乜嘢咧？咁後邊咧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呢幾次被擄咧係有啲咩原因。不過就想問下大家我唔知道有冇睇到第十卷啦？咁大家會唔會可以分享到佢哋呢幾個王到底被擄即係有冇咩原因㗎？有冇人睇到？係大家可以即係按阿啟中所問嘅，即係自由分享下。係啊，你可以解除靜音，咁跟住你可以分享你自己即係睇見佢哋因為咩原因被擄咧咁樣樣。咁話大家都怕醜。唔緊要，OK，好啦，咁既然係咁，我就去講啦。好，咁就唔該陳華下好好張嘅。，OK。咁咧，其實咧，佢南國咧啲以色列民被擄，係啦，猶大人被擄啦。咁主要咧都有唔同嘅原因嘅。咁第一次啦，頭先講約阿敬啦。咁其實咧佢其中一個原因咧，咁可能其實係因為佢嘅祖先咧，你可以話係馬拿西咧嗰陣時咧就解困咗啦，你可以話係嗰陣時佢經歷一場戰爭嘅時候，咁上帝幫咗佢，幫咗馬拿西，咁跟住到搞掂咗，咁馬來西就好開心啦。咁跟住隔咗一段時間，巴比倫王派使者咧去想同佢哋結盟啦。咁跟住就馬來西咧就好叻叻咁樣啦，將自己嘅國庫咧 show 晒俾人睇啦。咁跟住之後咧，以賽亞就去責罵佢。咁跟住就話你誒你咁樣做，咁跟住總之之後就係你最後都係會
類似係亡國啊，又或者係會俾巴比倫去攻打咁樣啦。咁跟住咧，約阿敬喺呢個時候咧，咁就經歷咗第一次嘅被擄啦喺呢度。咁跟住之後咧，頭先講佢個仔啦，約阿根啦，咁就接住咗佢做接咗佢嗰個皇位啦。咁但係咧，其實佢約阿根嗰次點解係會俾人打啦？咁根據翻猶大古史嗰度咁樣有記載啦。咁其實咧，因為巴比倫王咧抌咗佢老豆，即係約阿敬落街嘅時候啦，咁其實咧佢係驚約阿根咧係會去幫佢阿爸報仇啊，咁所以咧佢哋咧就先發制人，跟住咧就去捉咗約阿根，但係其實咧根據翻描述啦，約阿根咧其實係一個溫和嘅人嚟嘅，咁所以咧即係就咁睇咧，我覺得好似有啲慘咁樣喎。約阿根其實佢自己本身咩都冇做過，同埋佢做王咧，只係做咗3個月10日，跟住就發生嗰件咁嘅事，自己又俾人擄埋走，跟住仲要擄晒勁多猶大人走嘅嗰一次係，咁跟住咧。過咗呢一次之後啦，咁其實好似頭先咁講，西底家咧就出場啦，即係約阿根個叔叔啦。其實佢本身咧就冇得做王嘅，咁但係因為佢擄走咗個王，咁巴比倫都要揾人睇住嗰個地方噶嘛，咁所以咧就佢嗌咗佢阿叔西底家咧去委任佢做猶大國嘅王啦。咁但係咧佢做王嘅嗰段時間咧，咁佢就巴比倫咧就因為其實意識應該係猶大國附近除咗巴比倫咧，咁仲有埃及國呢個地方嘅。咁嗰陣時咧，古埃及咧亦都係當然啦，兩邊都唔啱噶嘛。其實咁即係佢同巴比倫咧唔啱嘅。咁所以咧其實有時咧佢哋可能都會打仗啊咁嗰啲嘅時候咧，咁巴比倫王咧其實就吩咐咗西底家咧。你唔好黐埋去埃及嗰度，咁但係咧，西底家佢哋咧就唔聽話，咧就係投靠埃及嘅，咁樣咧就想埃及咧去幫手搞掂巴比倫咁樣嘅，咁但係最後啦，咁最後咧就導致到咧喺西底家佢做王嘅時間啦，就俾巴比倫王咧去。圍咗耶路撒冷咧2年啊，咁跟住就導致亡國同埋焚燒聖殿，咁耶路撒冷係淪陷嘅，咁所以呢度就係已經去到南國已經係滅亡噶啦，咁去到。拉試過一次有咩事咧？咁因為雖然亡咗國啦，南國猶大嗰邊，咁但係咧，其實一樣啦。佢哋嗰陣時咧，雖然都擄走咗好多人噶啦，其實咁但係佢都係留咗一啲窮人啊，嗰啲嘅喺翻嗰個地方，咁一樣啦，都係要人管噶嘛嗰個地方。咁其實咧嗰陣時佢任命咗一個人叫做基大利咧。咁樣去管理呢一個嘅地方，咁你可以話基大利係嗰陣時嗰個地方嘅總督啦。咁呢個人咧被形容為係一個都好信服嘅人嚟嘅，其實咁即係都好幫得巴比倫國手啦。咁亦都好受當地嘅人民愛戴佢嘅，其實咁但係咧點解佢在位都會有人去即係巴比倫點解又要佢出兵去擄掠佢哋咧？咁其實咧，因為有猶大王族血統嘅一個叫做以實瑪利嘅人咧，咁咧就係借機咧殺死咗基大利呢一個人啦。咁所以咧。巴比倫王知道之後咧，就出兵啦，去又去打佢哋，同埋去擄走啲人。咁呢度咧就係總共有4次嘅被擄嘅，其實咁即係南國嘅猶大人民。咁所以佢哋都即係你可以話自西底sorry馬拿西即係過咗1-2屆之後開始咧，咁經常都係維持喺你可以話係一個戰亂啊，即係俾人恰啊，俾人擄走嘅時期，咁所以嗰段時間嘅平民啦，你可以話其實都幾慘㗎，我想講係，咁就麻煩振華下一章。咁咧，去到結尾嘅時候咧，本身就應該係可以話正常啦。可能我哋嘅思路就可能會諗啊，其實可能可以去到第3次
秘魯即係南國猶大被毀滅嘅時候咧，已經可以作結嘅啦。咁但係咧，約瑟夫咧，其實喺去到最後咧，就分別咧留咗兩章嘅篇幅啦。咁就係描寫咗基大利呢個人啦，同埋咧都寫咗大家一個好熟悉嘅人咧，就係但以利喎。咁其實咧，兩個咧其實都係可以話係被南國被滅之後啦，去幫巴比倫去工作嘅。咁我哋可以一齊睇下啦。睇約瑟夫點解要特登有兩章嘅篇幅去寫呢兩個人啦？咁當然啦，有啲嘢我都係估嘅啫，係啦。咁不過大家可以聽完又分享一下啦。陣間分享嘅時候，咁佢哋嘅大家嘅工作咧，其實都係被巴比倫王去委任嘅。咁基大利就係好似頭先咁講啦，就係喺滅亡咗嘅時候，佢就係被委任留翻落去喺嗰陣時以前嘅南國啦，咁做嗰度嘅總督啦，俾人愛戴啦。但以理咧，咁就被委任做，基本上係已經去到一人之下噶啦。咁當然啦，佢唔係一開始就已經係咁樣嘅，但係佢都係一步一步咁晉升上去嘅。你可以話係。咁佢點解會俾人委任到咁犀利咧？巴比倫王點解咁尊敬佢咧？咁其實我諗大家都知嘅，就係佢幫巴比倫王去解夢啊，咁樣嗰啲。其實咁佢哋都係好俾巴比倫重用嘅兩個人嚟嘅。其實咁但係咧結局咧就有啲唔同啦。基大利就係俾有皇族血統嘅以實瑪利殺死，其實係有少少諷刺嘅喺呢個位。係啊，即係係啦。咁另外咧，但以利其實就冇特別去注明嘅。咁不過既然去到一個一人之下嘅人，咁係啦，就應該我諗都冇特別話死得好慘啩。係啦，佢係啦，嗰陣時但以理連抌落獅子坑都冇事，咁所以就我估嘅就係呢個，OK，係啦。咁即係點解喺呢個第十章，即係第十卷書會去呢兩個誒有呢兩個章節去做結尾，呢兩個人物去結尾咧？咁我諗可能想表達嘅有機會係作者即係約瑟夫啦，佢想表達啊基大利其實被擄之後，就算有壞嘅分子啦，但係其實猶太人咧一樣可以好，因為其實佢都遠離巴比倫嘅皇城有啲距離啦，你可以話。咁佢哋其實咧就算遠離皇城咧，都可以係好安守本分啦，咁樣去做，即係一樣都可以有人好安守本分咁樣去生活。咁但以理呢一個其實我冇記錯，好似都係有啲即係同皇室有關係嘅人嚟嘅，佢本身都。咁佢喺寄人籬下嘅時候，其實佢一樣都可以係可以去為人哋嘅國家好忠心去咁去工作，但係同一時間咧，我諗大家如果有印象咧，都知道佢係唔會食黃嗰啲嘅膳食噶嘛。係啦，咁咧就仲好肥美噶嘛，就算唔食佢哋啲嘢都，咁所以咧就其實佢哋可以為別國去忠心嘅時候咧，其實同一時間咧，佢哋都可以去安守摩西律法，即係都可以去遵守，即係尊敬佢哋嘅神啦，即係講到最後就係嘅意思。咁所以我自己即係去睇嘅時候啦，咁我因為約瑟夫本身寫嘅時候，第二聖殿咧已經被摧毀咗噶啦。其實我諗佢即係其中寫呢個書有一個好重要嘅意識啦，就係佢想話俾羅馬人咧知道啦，因為佢自己本身都係去到後期都係同羅馬皇帝嗰邊好親近嘅。咁佢哋都係想話俾羅馬人知道啊，其實猶大民族不論遠近啦，都可以去為第二個國家，即係羅馬啦，簡單啲講係有可以好忠心咁樣去工作啦。咁另外一邊廂亦都話俾即係鼓勵翻佢自己嘅民族嘅人知道，咁其實寄人籬下嘅時候，佢哋都可以繼續去遵守摩西嘅律法，咁去維持翻佢哋本身民族原有嘅特質。係咯，咁呢個就係我對即係第十卷嘅概略嘅分享啦，有啲即係一個大圍嘅 picture 啦，可以話係。咁呢個位我就講完啦，應該。好，咁咧多謝阿啟宗啊，咁咧我哋將時間啦，嗱交俾阿佩玲啦，咁咧佩玲喺睇卷十嘅時候咧，都有一啲嘅睇即係體悟嘅，咁我哋將時間交俾阿佩玲。係，大家好，我係佩玲啦。咁就
可以落下一張先啦，個 PowerPoint，唔該。咦，聽唔聽到我講？聽到係啦，咁就嗱，咁睇呢個猶太股市嘅卷十咁樣樣啦。咁頭先都聽到有啲分享就可能都未睇晒喎，咁樣樣。咁唔緊要嘅，咁樣咧嗱，其實成個卷十咧咁就有11張啦。咁我都做咗個少少嘅，即係好似有個總覽咁樣咧。咁頭先劇中都有提到，咁其實成個卷十咧咁就係由第一章開始講嘅咧，就係即係由希西家開始啦。咁嗰陣時候北國咧就滅亡咗，咁所以就由即係剩翻南國嗰陣時候。咁就由呢個歷史開始啦。咁呢一路咧就將成個南國咧，即係去到即係連南國都即係滅亡埋啦。跟住咧就即係佢哋被擄啦。咁跟住就最後就以但以理去到即係被擄到去巴比倫嘅經歷，咁嚟到去作結就係成個卷十啦。咁所以其實你見到咧11章裏邊咧，其實即係分佈咧都即係一路都係講南國。即係時期嗰陣時候，即係歷代嘅王啦，咁佢哋即係發生過啲乜嘢事啊？咁當中有啲重大啲嘅事，咁樣會講得再詳細啲咁樣樣啦。咁啊，直到後尾幾章咧，就即係主要講頭先其中提過就基大利啊同埋但以理咁樣樣啦。咁就係啦，等大家就有個都即係啦，約略知道成個卷十咁樣係關於乜嘢內容啦。咁我自己睇嗰陣時候咧，其實就即係我覺得都幾好睇嘅。咁因為咧，我覺得同睇聖經咧就因為呢啲事蹟其實聖經咧都有即係記錄咁樣樣噶嘛。咁但係睇嗰陣時候咧，可能因為佢嘅寫作手法啦，同埋佢嘅寫作對象咁樣樣啦，咁所以睇嘅時候咧係即係嗰個係有啲唔同嘅味道嘅，我覺得。同埋佢亦都補充咗好多，或者有時係用第二種嘅角度啦，或者係補充咗一啲聖經冇講嘅一啲，即係嗰陣時候嘅一啲。佢都參考咗其他嘅即係著作咧嚟到去補充嘅，所以都應該係一啲嘅歷史事實啦。咁或者同埋有時咧，我覺得好得意嘅，喺度睇嘅時候咧，佢咧耐唔時會有少少一啲佢自己嘅補充嘅，即係佢會講啲係佢自己覺得，或者有時候咧，可能佢唔係好想講喎有啲嘢，咁跟住咧佢就會隱隱晦晦咁樣樣啦，跟住咧就即係大過咁樣樣。咁我覺得咧都幾得意嘅。咁而其中咧咁。因為學頭先講啦，咁因為佢有呢一方面，即係無論係寫作嘅目的啊，或者對象嘅關係啦，咁其實咧當中咧有少少嘢咧係會同聖經咧係有啲出入嘅喎。咁所以我今日就即係喺睇嘅過程啦，咁我就都揀咗其中2個地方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即係我覺得即係我自己覺得都幾特別喎，或者即係我幾印象深刻咁樣樣啦。咁可以啦，下一張係啦。咁樣咧，首先咧就係我想分享咧就係第5章啦，關於咧約西亞呢一個王咧，咁就專注喺佢咧戰死嗰一個片段嘅，即係佢臨死嗰陣時候啦。咁大家如果手上有即係嗰個資料，即係嗰個書咧，咁你可以揭去第5章，其實唔係好長嘅啫，因為第5章咁可能即係可以一路聽一路即係喺度立下咁樣樣啦。咁如果你同時都有聖經嘅話咧，其實咧就可以。即係打開歷代志下嘅35章，睇下先啊，35章係啦，20節咁上下嗰一度啦。咁其實咧就即係有關於呢一段嘅記載，咁所以大家可以即係係啦，如果有需要嘅都可以揭一揭咁樣樣啦。咁樣咧就即係先講下，咁其實係無論聖經啦，咁或者係其實喺第4章嗰度咧，即係呢一個猶太古詩記嘅第4章咧，其實咧都講好多約西亞。呢個王做過嘅嘢啦，或者大家可能咧，即係好印象記得就係約西亞個好好嘅王啦，咁跟住咧佢又即係做咗好多嘢啊，即係即係總之復興翻成個即係佢哋成個民族嘅，即係佢哋宗教上有個好大嘅復興咁樣樣啦。咁其實呢啲應該大家都好深印象咁樣樣。咁但係咧，關於佢點樣死啦，咁其實可能聖經咧記載。未必係好多咁嗱，我而家講下咧，關於第5章嗰度咧，其實佢關於約西亞王咧佢死嘅過程咁樣樣啦。咁其實嗰陣時候咧就話佢咧就埃及有個王叫尼哥啦。咁其實咧佢就唔係想即係走去打佢嘅，係啦，即係唔係想走去打猶大嘅。其實咧佢就想
經過猶大嘅地方，咁跟住咧就去即係打即係馬代啊、巴比倫啊嘅聯軍咁樣樣啦。咁其實係佢哋自己喺度即係想爭奪咧嗰一個亞述地區嗰個即係控制權咁樣，即係就自己打下啫。不過想經過咁樣樣。咁而尼哥咧其實都有揾人同約西亞講，即係我唔係嚟搞你㗎，你亦都唔好阻住我啦咁樣樣。咁但係約西亞咧就唔聽啦，咁樣咧就因為始終可能佢覺得啊，你都經過我嘅地方喎咁樣樣，咁佢咧就帶兵咧就去咗米吉多呢個地方咧，就諗住阻住埃及呢個埃及王尼哥就唔俾佢經過咁樣樣啦。咁所以咧喺呢個打仗嘅時候咧，咁就約西亞就俾箭射中啦，咁跟住咧就即係翻去耶路撒冷嘅時候咧就死咗啦。咁佢就嗰陣時候39歲啦，做咗王31年咁樣啦，係啦。咁跟住就喺下一章，係啦。咁所以可能咧，關於佢點樣死呢個片段咧，大家咧未必係咁深印象嘅。咁因為原來我哋睇翻喺聖經啦，咁喺列王記下咧，其實咧係得2節咧嚟到去記載過佢點樣死嘅啫，同埋咧係講得好簡單嘅，就咁話。尼哥咧喺米吉多嗰度遇見約西亞，跟住就殺咗佢啦，咁樣樣，咁就非常簡單咁樣樣啦。連即係尼哥去做乜嘢要即係無端端出現咗嘅呢啲都冇交代嘅。咁而歷代志下嗰度咧就35章嘅20至24節咧，咁有詳細啲嘅記載嘅。咁而當中咧有一個都幾特別嘅位置嘅喎。咁如果大家即係有聖經喺手嘅話啦，咁樣樣咧就可以睇下喺呢個35章20至24節嗰度咧，咁其實佢係有講過咧，尼哥咧佢係自己有講過話，佢係奉神嘅名咧，係叫約西亞就係你唔好搞啦，係啦，直頭係叫佢不要干預神的事咁樣樣啦。咁但係約西亞咧就不聽從神藉尼哥之口所說的話，係啦咁樣樣講嘅，即係好似咧，即係講到咧係有少少係即係喂，神藉住尼哥個口話咗俾你知噶咯喎，你都唔聽神嘅説話咁樣樣啦，咁跟住所以咁你咪即係即係受傷啊就。即係戰敗，即係就俾人打喺呢個打仗之中就即係死咗啦咁樣樣啦。咁跟住咧，而喺呢一本書裏邊咧，即係猶太古史記裏邊咧，咁跟住咧，約瑟夫嘅寫法咧，咁佢就即係更加多嘅細節咁樣樣啦。咁而佢咧係冇講到咧，尼哥係話係神藉住佢嚟到去向約西亞講呢一番嘅説話嘅，而反而咧有一個好得意嘅寫法啦，即係我覺得即係約瑟夫佢自己寫嘅，咁佢咧就無端端加插咗一句喎。咁如果大家有揸住份資料喺手咧，咁你揭去第5章嗰度啦。咁其實喺第一即係點樣叫啊？即係第一段啊嘅，係咪啲括弧數字嘅？跟住就76咁樣嗰度啦。咁跟住佢就有講話約西亞咧就冇接受到尼哥個建議喎，咁繼仍舊咧做好阻擋尼哥通過預定路線嘅準備啦。然後約瑟夫就講一句啦，我認為係命運同約西亞作對，將佢推往呢個方向咁樣。咁跟住咧就先再講約西亞跟住經歷啲點樣中戰咁樣樣啦。咁我睇到呢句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好特別啦，即係作者自己加咗一句，同埋佢唔係，即係佢咧就好似特登隱藏咗關於呢樣嘢咧，係咪好似聖經講係咪即係神提咗你㗎啦，你唔聽咁樣樣，而反而係好似推咗落去命運嗰度啦。咁我睇嗰陣時候就會諗命運咁即係乜嘢嘢咧？咁同埋唔知點解，即係可能佢寫得都幾。即係佢個描述方法講佢點樣死嗰陣時候都幾詳盡，跟住咧睇到我有少少覺得唏噓嘅感覺。咁佢之前又咁好做咗好多嘢啦。咁跟住我又諗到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即係我諗起一句説話啦，就即係叫做性格控制命運咁樣樣。即係其實我有時諗咧就係其實約西亞點解佢嗰陣時候即係咁堅持要走去阻住尼哥咧？
同埋因為之前咧佢咪即係揾到律法書啊，跟住咧又走去揾咗個先知，即係喺度即係好想即係為國家去祈求，就係即係我哋而家悔改可唔可以即係唔好即係遭遇要滅亡嘅命運咁樣，而得到個回應就係唔得啊！即係因為你哋咁耐時間以嚟都係咁活躍啦，唔得啊！即係你哋最終嘅結局都係要滅亡啊。不過因為約西亞你咁好，咁於是乎就唔會喺你即係仍然在生嘅年日發生嘅呢件事咁樣樣啦。咁我喺度諗，咁如果我係約西亞啦，咁我聽到呢啲之後啦，其實我要做嘅嘢唔係應該，咦？咁我盡量長命啲啦，即係我保住我條命。我長命啲，因為神應承我噶嘛，我即係總之條命一路喺度，咁都會冇事噶嘛，個國家咁樣。咁不如我長命百歲，咁咪即係起碼我個國家可以即係延續得耐少少先咯，起碼都咁。所以要去無端端打仗，我仲要唔係人哋話我而家要打你，你一定要一定要面對嘅咁樣樣。咁仲要人哋話其實你唔好理我就得噶啦。咁但係咧佢都要咁堅持要去做呢件事啦，咁我有時就諗啊，其實係咪就係因為佢就係一個好好嘅王咯，即係佢就係一個好有責任感啦，即係佢好即係好想管治好自己嘅國家啦。然之後咁喺佢眼中就會覺得，總之有啲外敵經過我個國家，我唔知佢點樣樣，我唔知佢講嘢信唔信得過，或者係總之甚或。總之附近嘅政權有啲咩改變都可能會對我哋造成威脅，即係等等嘅原因都唔定。咁佢作為一個負責任嘅王啦，於是乎佢就好覺得我應該要去做呢件事嘅。咁即係可能就係因為佢好好，咁所以佢就做出呢個決定咁樣樣，而唔係話神都應承咗我啦，只要我條命喺度就冇嘢嘅啦嘛，咁躺平得啦，即係或者係總之我好好養生，即係唔好咁早死就得啦，咁即係反而唔係咯，即係反而佢係繼續臨死之前都好，就係可能堅定去作為一個咁有呢個王嘅特質而去做嘅一個決定，所以佢就咁早就死咗啦咁樣嘅，即係所以我就會諗，然之後約瑟夫就用一句話，我認為是命運與約西亞作對咁樣啦，即係我就覺得唔知我就覺得好特別同埋印象好深刻咁樣樣咯，係啊，咁即係呢個就係我其中一個去到覺得即係幾得意嘅地方咁樣，或者我會令我去諗多啲嘅地方啦。咁至於點解約瑟夫要咁寫咧？其實即係可能係真係有佢自己原因嘅，即係呢個即係我自己係啦，即係一啲睇完嘅時候，自己喺度無限想像嘅諗法咁可能甚至會有多啲嘅補充都唔定嘅之後咁樣係啦。咁你可以下一張。咁然之後咧，就係想分享下咧關於第10章嘅咁樣樣係啦。咁大家忍受下我呢個簡略版嘅 PowerPoint 嗰啲圖咁樣樣啦。咁跟住咧就係咁樣咧，喺第10章嗰度咧，其實咧就即係講已經去到講關於但以理嘅事情咁樣樣。咁同埋大家都應該會好熟悉嘅。咁如果係去翻聖經嘅話，就係但以理書嘅第2章、第3章咁上下入邊嗰啲內容咁樣樣啦。咁其實嗰陣時候就已經講到話即係但以理咧，即係被擄咗之後啦。咁然之後咧，就嗰陣時候話尼布甲尼撒王咧，就即係發咗個夢啊嘛。咁然後仲要瞓醒咗又唔記得咗個夢係乜啦，跟住就總之周圍揾人解夢，然之後咧就冇人解到，咁最後咧就揾咗但以理嚟。咁跟住咧，所以大家應該好熟，咁我都唔講咁詳細啦。咁而今次解呢個夢，因為佢都解咗好幾次咁樣咯嘛。咁跟住佢今次講呢個咧，就係即係話有一個佢夢裏邊咧，就係話有一個大象啦。咁然之後咧，就即係後尾有嚿石頭嚟到去即係擊碎咗呢個大象咁樣樣啦。咁我哋可以落下一張快少少，我哋係啦。咁嗱，如果咧大家有啲印象啦，咁我就想即講多啲咧，就關於係喺聖經裏邊啦，即係但以理書第2章啦，同埋猶太古詩記裏邊咧，咁佢哋記載呢一件事咧，當中有啲唔同嘅地方噶喎，原來。咁喺但以理書裏邊啦，咁描述咧，即係尼布甲尼撒王嗰個夢入邊嗰個大象，咁佢咧就講得好詳細噶嘛，咁就
又講話個獎呢個頭咧就係金做嘅，即係邊一忽就銀做，邊一忽又銅做咁樣樣啦。咁然之後咧去到咧嗰個小腿就係鐵，咁咧腳咧就係半鐵半泥咁樣樣去描述嘅，即係但以理書嗰度咁樣樣，係啦。咁但係猶太古事記咧就即係冇咁分得仔細啦，咁就淨係話個小腿同埋腳咧就淨係得鐵做咁樣樣嘅啫，係啦。咁同埋咧就即係都補充下啦，咁嗰陣時候即係聽落咁好似即係阿金好似好珍貴，即係去到最尾鐵咁樣樣。咁但係咧，原來其實當其時咧，如果講打仗嚟講咧，其實咧鐵呢種金屬咧，反而先係最堅硬嗰種金屬咯。即係如果你用鐵嚟到去做個武器啊各樣咧，其實鐵先至係即係最勁咁樣啦。你當係啦。咁喺聖經裏邊咧，咁所以咧佢係有講到去到咧就腳嗰度係半鐵半泥，即係混雜咗一啲泥咁樣啦。係啦。咁咁我哋咧咁樣去即係再睇嗰個佢哋。即係解夢嘅時候啦，咁樣咧分別代表啲乜嘢嘢啦？咁喺聖經裏邊咧，咁例如講個金個頭啦，即係金嘅時候咧，咁其實咧係即係有講到話係尼布甲尼撒自己咁樣啦，但係猶太古事記咧，佢係包括埋話佢咧係佢自己同埋佢之前成個巴比倫嘅咁多個王啦，係即係講成個王朝咁樣樣嘅。咁而講到去即係胸膛嗰個同埋手臂係銀嗰度啦，咁解夢嘅時候咧，但以理就話不及於你的另一國咁樣啦，即係冇指明嘅。咁但係咧喺猶太古事記嗰陣時候咧，其實佢又講明係兩個國家啦，咁即係就似乎咧係講緊只係馬代同埋波斯咁樣樣啦，係啦。咁因為最後即係馬代同波斯就即係再攻擊咗巴比倫咁樣樣啦。咁到講個銅嘅時候啦，咁樣咧就係個肚腹同埋大腿啦。咁但以理書咧就冇特別講係即係咩地方嚟。咁而喺猶太古事記咧就話係從西邊嚟嘅咁樣樣。咁可以再落下一頁啦。噔噔，係啦。咁而去到講鐵啦，即係頭先咧開始講到比較大分別嗰陣時候啦。咁聖經咧即係特別即係又講到即係鐵同泥撈埋咗咁樣樣。咁其實咧就即係有啲表示學頭先講啦，因為鐵係好即係堅硬嘅嘢咁樣樣嘛。咁泥啊相對梗係唔即係一啲好脆弱嘅嘢咁樣樣啦。咁所以就即係講佢哋係有啲本質上咧係有啲唔同嘅咁樣樣，係啦，即係撈唔勻嘅咁樣樣。咁但係咧喺即係呢本書我哋睇嗰度咧就猶太古事記就即係冇咁樣樣講啦，省略咗咁。咁而最得意嘅咧就係再之後再講啦。咁其實聖經咧講得好清楚啦。咁如果你想睇咧，就可以睇翻但以理書嘅2章44至45節嗰度啦。咁樣咧聖經係講得好清楚，話神必另立一個，即係到最後即係講緊嗰個有嚿石頭出嚟，即係打碎咗呢個像。咁然之後咧，即係仲即係不斷咁即係有好多大山生咗出嚟咁樣嗰度啦。咁其實咧就係講緊神必另立一個永不敗壞啦，跟住咧就打碎滅絕那一切國，即係之前頭先嗰啲金銀銅鐵咁樣嗰度嗰啲，這國必存到永遠。咁即係其實就係即係講緊即係指緊係即係上帝個國，即係之後即係就會係只係嗰個最終即係嗰個長存永遠嘅國度咁樣樣，係啦。咁但係咧喺即係我哋睇緊嘅呢個資料啦，即係猶太古事記裏邊咧，咁跟住咧又突然間阿約瑟夫又加啲自己嘅嘢咯喎，去到話咧但以理咧都為王咧講咗大石嘅意義嘅，咁但係佢就無端話，我認為咧就不適合在此記述啦，咁因為咧我咧就淨係講以前嘅嘢同埋而家嘅嘢㗎咋，啲將來未發生嘅嘢咧，咁跟住我唔講嘅咁。係啦，隱隱晦晦咁樣樣啦。咁跟住咧，佢話如果你真係好想知嘅咁樣樣啦，咁跟住咧，即係唔知瞓唔着嘅，你自己去睇但以理書啦，咁樣樣啦。咁佢就好似特登避咗，即係唔講呢樣嘢咁樣樣啦。咁我就覺得佢都幾正客 feel 咁樣咯，即係你睇嗰啲走出嚟喺電視你睇到嗰啲咁樣啦嚇，咁即係OK 咁樣樣啦，係啦，咁所以咧所以佢寫呢本書嘅時候，其實即係都好睇到係佢有啲嘢咧，佢唔敢講嘅，或者係佢知道咧講咗出嚟咧係
即係個角色，即係佢個位置嘅問題，同埋即係佢想做到啲咩啦？呢本書想即係啦，想起到咩作用啦？咁所以即係其實呢啲咧係喺聖經裏邊，即係梗係好重要，因為你係即係講緊即係上帝嘅事咯，係咪先？即係你就係要講呢啲嘢嘛。咁但係喺呢一本書嘅時候咧，咁佢就要雖然佢好想俾當其時嘅外邦人啦，即係去即係認識即係猶太呢個民族，認識猶太佢哋嘅宗教咁樣樣。咁但係佢都知道咧，有啲嘢係講咗咧，可能有反效果或者會死咁樣樣咯，可能。咁所以你話佢咁樣做，即係有時我諗就佢咁樣做，即係佢太醒啦，定係佢即係定係都好有嗰種唔得咯，佢咁樣樣，即係即係唔夠係咯，即係總之呢啲咁重要嘅反而唔講，即係對唔住上帝啦咁樣樣，即係唔知大家點樣諗啦。咁但係總之佢就係作出咗一個咁樣嘅選擇，係啦，同埋就用咗個都幾得意嘅方法去講咁樣樣，我覺得係啊。咁所以就係啦，可能振華之後都會再有啲補充咁樣嘅。咁就我分享嘅就係咁樣啦，係啦，跟住就俾大家啦，應該係。好嗱，咁咧就多謝晒啦，阿啟宗啦，同埋咧佩玲咧，同我哋去有一個即係概率啦，即係概述即係第卷十啦，同埋咧同我哋去分享有關即係約西亞同埋咧但以理嘅一啲嘅技術裏面佢睇到嘅得意嘅地方。咁啊嗱，而家咧剩低嘅時間咧就交俾大家可以你去分享下你睇嘅猶太古史記卷十啦，你有冇睇到一啲得意嘅嘢咧？咁樣樣每個人都講下，不如好唔好啊？係啊，每個人都講下，你哋開翻咪啊！即係講一兩句啊！你未睇晒唔緊要嘅，你話未睇晒都 OK 嘅，或者冇乜特別啊咁樣樣，係交俾大家。我講下，咁咧好啊，文英，咩？因為我都有 mark 碌屎嘅睇馬拿西嗰度，係，因為咧，我覺得馬拿西咧佢好好啊，因為佢之前咧接皇位嘅時候咧，佢都行惡嘅事噶嘛，但係後尾佢禱告悔改，咁啊嗯，仲做得好好啦，咁啊早期都做得唔錯啦，咁又帶領住啲國民恢復嗰啲嘅聖祭啊，我去。但係咧到老咗嘅時候咧，咁佢就因為冇聽到阿尼哥講啦，咁我喺度諗點解佢唔聽嘅咧？咁啊，第一啊，可能阿尼哥係外邦人啦。第二咧，我哋人老咗，我自己喺度反思我自己，我哋係咪人老咗咧？係第一又驕傲咗啦，又固執啦，即係係。自己好似好有經驗咁，就開始唔係好接受人意見。咁我喺度諗啊，若阿馬來西之死咧，係咪咁樣死咧？阿文已經講過，應該係約西亞，要世噶，約西要世啊，亞講錯，係啊，係約西亞。約西亞，唔緊要，唔嗯，緊要。西亞。咁我自己就喺度一個反思嚟嘅，咁我就唔好好似佢咁死啦，咁就即係唔好好，咁執啊做人。好好嘅分享啊，好啊，其他咧，我講啊，好啊，咁即係都係講少少，即係約西亞。嗯咁頭先阿佩玲即係 call 翻，即係阿約瑟夫講，即係佢講，即係係咪命運同阿約西亞即係好似即係對着幹咁樣樣？咁係咪即係躺平啊？定係點樣樣嘅即係情況啦？咁其實即係我哋當然大家都係即係路人甲月餅咁喺度。即係講下，咁我自己記得，即係當時因為舊年有機會即係睇即係歷代志下嘅時候咧，咁我即係 pop up，我又記翻即係嗰陣時個情景啦。咁其實即係約西亞，即係佢喺戰場上面嗰個即係死咧，咁其實 somehow 咧都係都係應緊即係阿馬拿西嗰一劫嘅。
即係因為太過分地即係去即係滿天神佛咁樣樣喺即係聖殿，即係即係即係我諗嗰個係即係一個好大嘅得罪啦，好大嘅罪啦。咁而個罪都係要即係找數嘅。係啦，咁而嗰個找數即係都係有一個即係叫做timetable 啦。不過 timetable 即係喺上帝嘅計劃裏邊都已經定咗。咁而即係約西亞佢即係呢一死咧，即係其實你比起咧嗰啲即係俾人喺城牆咩抌咗落嚟啊，或者俾人挖咗隻眼咧，咁其實咧佢都叫做即係好死噶啦。咁同埋我諗喺個死裏邊咧，係上帝都係有一種祝福啊，即係佢喺個即係上帝嗰個歷史同埋嗰個計劃裏邊咧，咁上帝都保守佢嘅眼睛咧，冇睇到佢即係佢一生人都好努力咁去維護呢一個國家，咁所以咧喺佢死嘅時候咧，佢冇睇到呢一個即係國家嘅亡國咯。咁所以我諗即係誒。我自己就覺得，即係咪命運同佢即係作對，就我唔知用邊個角度，即係未必係相反嘅。咁但係咧，即係上帝喺一啲即係我哋人體嘅即係咦好似唔係咁好嘅地方，上帝有佢自己嗰種嘅心意咯。係啦，咁我就即係覺得即係頭先嗰啲 PowerPoint 好好啊，即係好清晰咁，即係俾我哋睇到，即係每一個 block 嗰個即係都好清楚，咁所以都即係好多謝佩玲啦，都多謝即係啟宗，因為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噶啦啲嘢，咁但係我就想 share 呢一個嘅片段，咁但係我又覺得即係有陣時我哋喺睇聖經，咁都係即係誒。即係文字部分我哋都明白，咁但係有好多嘢，即係都係要好似即係頭先文英講啦，即係嗰種好謙卑，我哋會唔會即係越老越固執啦？咁而頭先我即係睇咗少少嘅，即係嗰個 hard copy，咁我覺得佢補充咗有啲嘢幾好笑嘅，其中有一個片段就係阿希西家，即係佢同阿以賽亞嗰啲即係對話咁嗰啲，即係佢補充咗一個片段，就係啲老鼠咬爛晒啲即係工錢，所以要即係唔打啦咁。咁我覺得即係呢啲係我哋睇聖經可能睇唔到，但係即係神係可以用一啲咁神奇的方法去即係作工。即係如果知道嘅人應該，即係如果喺個當代，即係知道咗呢一個劇透咧，應該即係嗰個即係嗰種即係 Amazing Grace 咧，就更加 amazing 咯，係啊。好，阿燕芬姨啊、善瑩啊、明有冇分享啊？哈哈，我就多謝啟宗同埋阿佩玲啦，佢好細緻啊，即係做啲 PowerPoint 都做得好好。我其實都睇晒嘅，但係咧就即係都冇乜嘢心得啊。OK，唔緊要，係係咯，咁我自己覺得好似啱啱講話，即係約瑟夫，即係佢可能嗰個寫作嘅年代啦，同即係佢係即係喺後期咁樣再寫啦，咁啊，可能佢係咪都係好似即係有啲隱晦咧，即係喺佢寫嘅時候都即係有啲嘢可能都未必會講得咁多嚇。係咯，所以就即係反而引起咗我嘅興趣，我可能會再繼續去論下。係咯，好啊。多謝。阿善瑩咧，同埋國明咧，有冇啊？哦，我自己因為我一路聽一路睇咧，我跳咗少少，我睇係啊，唔緊要啊。咗約瑟夫斯證言嗰一段，即係 testimonium favorite 林，即係嗰個即係講嗰個見證耶穌被釘十字架嗰段説話。哦，我跳咗去少少，因為我唔知點解 AI 彈咗去呢一段咯。因為佢講猶太古事記最重要嗰個價值就係
有一段約瑟夫證言，約瑟夫斯基證言，咁佢啊，就彈咗呢個俾我嚇。哦，明白明白，就彈咗咁不過睇咗嗰一樣嘢啦。係啦，其實我就睇緊佢嗰個歷史嗰個時間線，哦，因為明白。哦，好㗎，約瑟夫斯基咧，可以去探索佢個時間線都係好嘅一件事嚟㗎。因為佢係舊約聖經完咗之後，其中間隔咗大概300至400年係啊係先至到。啊係啊，咁我自己喺度睇緊嗰幾百年發生緊咩事，即係啱啱嗰個明白。夾縫啊，即係新約同舊約嗰個夾縫嚇。啊，因為係啊，呢個其實我唔，都係一個好學習嚟㗎。其實我之前完全唔知中間有個咁漫長嘅夾縫㗎，新約係啊，同舊約。係即係我啱啱睇下哦，原來呢個係連接翻新約舊約嗰個夾縫，係一個好重要嘅連接啊，嘅一係段文獻咯嚇。都幾特別，係幾特別。因為其實係之前睇咧，個分野係舊約完咗，突然之間係就新約開始啦。咁原來係。中間有一段猶太古史記咧，係可以將兩個比較完整啲咁連接翻嗰400年咯。係啊，我哋嚟緊睇第十，即係我哋而家睇第十、11同埋12咧，正正就係想嘗試去填補翻嗰個即係空隙嘅，係係啊，啦。係啊，咁係往後第9月同埋即係叫8、9月都會係即係想同大家一齊去探討嗰個空隙嘅時間。大概係發生咗啲咩事？特別係一個猶太人佢去睇翻呢個空隙時間係點樣樣咯，係啦，咁樣樣嘅。阿思瑩都sorry，你繼續講啊。係啊，唔係即係唔聽今日唔上堂咧，其實我唔係知中間原來有咁大係啊係嘅嘅斷口啊，即係新約同舊約。其實我真係完全即係可能認識比較少啦，真係唔嗯，知原來有咁大嘅斷口，有400年咁漫長。係你哋都有一齊去 study 㗎，係啊，唔係淨係啊，係即係而家啊，要睇翻嗰400年發係生咩事。慢慢嚟，慢慢嚟，係我哋仍然有好多時間。阿思瑩有冇啊？有冇分享？有冇分冇啊，享？好我唔緊要。冇啊，我自己仲有好多嘢好唔明啊，要慢慢再繼續去思考，好去啊，冇咯，問題，係咯。冇問題。嗱，我做一個總結啦，咁喺呢度多謝大家嘅交流同埋分享。嗱，你哋嘅分享都好重要嘅，即係我哋叫做冇所謂學識晒所有嘢嘅，我哋都係逐步逐步一路聽啦，一路將我哋嘅感受去即係分享出嚟。嗱，咁咧就喺大家呢個讀呢一個嘅猶太古史記裏面咧，得意嘅地方就係咩咧？就係我哋要注意，即係我哋呢個係一個注意啦。你可以當咧猶太古史記佢雖然咧係好多嘢 base 喺即係以舊約聖經做一個嘅即係基礎，但係呢一個猶太古史記咧可以話咧係一個新約，好似最初所講啊，新約嘅時代一個猶太人咧。佢喺佢一個特別嘅處境裏面咧，佢去回望翻、睇翻舊約嘅歷史，睇翻舊約嘅一啲嘅即係發生嘅嘢。咁咧佢係透過佢自己嘅可能經驗啦，或者道聽途說啦，或者其他一啲嘅資料嘅搜集啦，佢去補充咗一啲喺舊約聖經裏面嘅一啲嘅即係一啲嘅即係增加咗一啲嘅意見，或者一啲佢自己一啲嘅補充咗一啲嘅資料咁樣樣，咁去寫成嘅。咁咧其實佢寫成呢一個嘅猶太古史記咧，確實佢去即係係去寫俾羅馬嘅特別係皇帝係去睇嘅。咁所以裏面咧有一啲嘢，好似頭先阿啟宗、阿佩玲同埋各位去講咧，佢係隱晦咗嘅。咁但係佢隱晦咗啲乜嘢咧？嗱，你哋自己慢慢係去即係再去摸索或者發掘啦。但係咧對我哋嚟講有啲乜嘢嘅重要性咧？就係話我哋可以透過睇即係羅馬古史記，一方面我哋睇翻一個猶太人佢點樣樣睇佢哋自己
舊約即係嗰個嘅民族嘅歷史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就係咧透過呢個猶太人嘅民族歷史，咁咧同我哋而家睇緊嘅聖經嘅記載咧去比較咧，從不同嘅裏面咧，我哋係可以即係多一個角度係去豐富翻我哋對聖經嘅理解嘅。嗱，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希望因為呢兩方面咧，就係希望我哋係從呢一個嘅讀書會裏面啦，去豐富翻我哋一啲嘅知識。所以你哋頭先所睇嘅經驗都係好嘅，係啦。咁即係俾你從一個猶太人，新約嘅猶太人去睇翻舊約嘅歷史，以至豐富翻你對於聖經嘅一啲嘅睇法。嗱，其中一樣嘢咧就係而我哋呢個我哋陣間先講啦。咁咧我哋就係話即係特別去睇咧，就係約瑟夫佢點樣去睇猶大人被擄啦。其中一樣就係頭先阿佩玲所去提及過，同埋大家都去提及過約西亞即係約瑟夫佢就話咧，約西亞佢嗰個嘅即係佢嘅經歷啦，其實係即係佢認為係命運同約西亞作對，將佢推向呢一個方向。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咧即係我哋去睇咧約瑟夫咧。佢寫猶太古史記咧，佢幾隱伏咗上帝嘅工作嘅，同聖經呢個係好唔同嘅。聖經好強調上帝嘅工作嘅，但係咧約瑟夫咧，佢似乎因為某一啲嘅原因，可能係對住羅馬皇帝啦，所以咧佢隱伏咗，唔係好提咧即係上帝嘅工作嘅。但係咧，佢會將好多所謂上帝嘅工作咧，係去看為命運啊。O.K. 啊，嗱唔係 exactly 上帝，而係即係上帝藉着命運呢一樣嘢咧，推動呢個歷史嘅巨輪嘅。咁咧，而咧命運咧，簡單嚟講咧，就用我哋今日所講咧，就係天命最高啦。O.K. 咁咧就係呢個嘅天命咧，就係推動住猶大人嘅命運嘅。而咧，我哋睇落少少咧。你就會睇到咧，就係點解約瑟夫佢即係約瑟夫點樣去睇猶大人被擄啦？咁咧喺接住咧第79段嗰度咧有提及過咧，此外這位先知，即係咧耶利米啊，佢咧仲事先宣告耶路撒冷會面臨咧悲慘嘅災禍，他也描述了我哋國家滅亡同埋被擄到巴比倫嘅情景。嗱，呢件事最近就發生喺我哋呢個時代啦。咁咧，其實咧，喺約瑟夫嘅眼界裏面咧，就係話即係或者約瑟夫佢所身處嘅時空咧，就係咩咧？就頭先阿啟宗都提及過嘅，就係約瑟夫佢活喺一個猶太人佢再經歷過即係近乎即係滅亡嘅事件，就係咧聖殿被毀啊！猶太人被驅逐離開呢個巴勒斯坦地咁樣嘅一個嘅即係時代，咁所以咧喺約瑟夫嘅眼界裏面咧，猶大人嘅被擄到巴比倫咧，就係重演咗喺佢嗰個嘅時代裏面嘅。咁佢哋點樣睇一個嘅即係時代咧？即係佢點樣睇咧？佢哋嗰個嘅經驗咧，就係話猶大人被擄到巴比倫咧，係命運推動佢哋咧去即係被擄嘅。咁所以冇錯，佢哋會犯罪得罪上帝，但係佢哋會被擄係命運去推動佢哋去到被擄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睇翻卷10裏面咧，馬拿西係一個惡皇帝嚟嘅，如果按聖經嘅記載。但係咧喺約瑟夫嘅筆下咧，佢攞咗歷代志嘅記錄咧，馬拿西唔單止好似歷代志嘅記錄裏邊，馬拿西係一個會悔改嘅皇帝，以至咧馬拿西係甚至乎一個好敬虔嘅皇帝嚟嘅添嘅。因為佢嘅即係佢臨死之前，佢話到佢係一個即係受愛戴啦。佢係一個過翻一個敬虔生活嘅王嚟嘅。咁點解要咁樣描寫咧？簡單嚟講就係話因為猶大人嘅被擄係因為犯罪嘅緣故，但係亦都係命運去推動佢哋係經歷被擄嘅。
正如現在咧，唔係因為羅馬皇帝嘅入侵，唔係因為佢哋犯罪，而係因為咧佢哋經歷到好似猶大被擄嘅情景咧，係因為係命運使到佢哋咁樣樣嘅。咁所以如果用約瑟夫嗰個角度擺喺我哋今日啊，我哋經歷可能呢啲好悲慘嘅事咧，係命運嘅使然嘅。咁樣樣嘅角度去睇佢哋個歷史咯。所以約瑟夫佢去點樣睇猶太人嘅被擄咧？係因為命運嘅擺佈。咁聖經點樣睇猶大人嘅被擄咧？係因為猶大人得罪咗上帝。明我嗰個有啲咁樣樣嘅分別嘅。好啦，咁其他咧唔因為時間問題咧，唔再講啦。咁咧就但係咧，如果你哋想去多認識猶大人嘅被擄嘅歷史，或者其他人點樣樣去睇，或者聖經點樣樣去睇咧，呢度所展示嘅書卷咧，都會去涉及到一群嘅先知，佢哋點樣樣去睇猶大人嘅被擄嘅。OK 啊，咁咧，所以咧，如果你想探索下聖經點樣睇猶大人嘅被擄，即係乜原因啊？即係或者其他，即係或者即係點樣睇法啊？被擄者即係佢哋嗰個角色係點啊？身份係點啊？咁你可以睇翻依度嘅一啲所列嘅書卷嘅。好啦，咁今日我哋嘅即係讀書會嚟到呢一度啦，咁我哋都晏咗少少啦，咁咧就嗰個即係啦，咁我會將咧錄影咗嘅一啲嘅即係內容咧，就會係去即係 send 翻俾大家嘅。咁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先啦，我哋再次多謝阿佩玲同埋阿啟宗，同埋咧各位嘅參與嘅弟兄姊妹，多謝你哋嘅分享。多謝，好。多謝。好，咁咧，我哋今日就嚟到呢一度啦。好，咁我哋有一個祈禱，跟住結束啦，好唔好？嗯。主啊，我哋多謝你，俾我哋喺今日呢一個嘅讀書會嘅裏面咧，有一個好即係好好嘅分享。多謝阿啟宗啦，同埋佩玲啦，對於猶太古史記嘅第卷十嘅介紹，亦都咧讓到我哋喺分享嘅裏面啦，都即係有豐富我哋一啲嘅即係所閱讀嘅經驗同埋知識。透過我哋咧閱讀呢個猶太古史記啦。讓我哋有增加多一啲嘅興趣去睇翻聖經嘅點樣描述嗰個嘅被擄嘅故事，同約瑟夫所講嘅咧有冇一啲嘢係唔同嘅？求你咧都去即係俾我哋有呢一份嘅即係體結同埋呢一份嘅學習，禱告交託，奉主名求，阿門。好，我哋嚟到呢一度，多謝大家。好，拜拜，拜拜。拜拜。